亂緊人啦！你又知道我在講咩嘢啊？佢諗咩？佢都講咗俾你聽啦。佢諗佢又，但係有冇計啊？有冇他媽一個思維的路線出錯啦嘛？即係好似我他媽嘢同你講，佢同佢講到，屌你咩？佢在旁邊諗住同我打飛機，係咪？唔係你諗佢噶嘛？佢自己話㗎，佢可以諗噶嘛？可以關我撚事。我從來冇話限制人哋唔可以諗咩嘢，關我撚事。咁啊係，咪咯？你個人諗咩啫？佢講咗仲就好，你唔講咗仲咩啊？啊？講咗比較尊重你啦，佢諗咩都講俾你聽啦。係啊，好尊重我啊！你想點啊？我尊重我噶嘛。你尊重人哋？我一樣我尊重人哋噶嘛，我都同你講，你我講我冇呀，我唔會㗎，我記咗講我㗎，你記咗打飛機咯，關我嚟。有一個人看到就代表有，99%都沒看到，那是他們的問題。我們先不要說這個。你說朋友來我這裡面吃飯是嗎？我們有什麼說什麼是吧？是媽耶！如果說哪個是你媽耶，吃飯是喜歡我是你媽耶，要跟我談戀愛我就不會給他們煮飯了，是嗎？我死都不關我事。我就這麼無情啊！